係，Hello，大家好，我係花火啦。咁好耐冇拍片啦，因為其實都諗唔到咩拍，同埋就係最近都發生好多事，所以就係想轉一轉下新嘅方向先啦。咁其實就係本身之前係喺度打啲電子遊戲或者係啲家用機多嘅，但係最近又啱啱好 Sony 又有啲新嘅特別嘢，都係一啲比較上唔係太中意啦。咁所以變咗就係都可能又再轉一轉，變一個新嘅興趣咁樣嘅。咁就係試完喺度轉緊興趣嘅時候，就揾翻啲他媽歌詞啊，或者係數碼暴龍機去講啦。所以最近啲影片可能會多係用呢一種類型為主嘅。咁都講翻究竟發生咩事先啦。咁其實咧啱啱就係早幾日啦，其實就嗰個他媽歌詞嘅 World Tour 咧就啱啱開始，咁我都有去啦。咁就順便走咗去買嘢，可能係或者係玩多啲都得嘅。咁就同大家介紹下今次有啲咩收穫，同埋係啲個人一啲嘅喜好嘅轉變啦。好，咁首先就到依個先啦。咁嗱，第一件事就係講翻他媽嗰詞都30週年啦。咁30週年佢其實出咗好多唔同嘅嘢嘅，好似而家呢隻啦。咁其實就係可以話係一個復刻嘅一個他媽歌詞嚟嘅。咁你可以留意到啦，佢自己本身係一隻黑白版嘅，但係佢靚嘅地方係一個包裝，即係其實你會見到。呢個佢咁樣咧，佢係成個嘅他媽歌詞嘅世界都係大部分都包咗入嚟啦。咁點解我會講大部分？因為佢有其他嘢係未喺呢個圈入邊有衍生到出嚟先嘅。咁但係我都會盡量幫大家揾下先咁樣啦。不過呢個其實最主要係一個包裝，收藏價值多過係玩嘅，因為其實你 Gen One 嘅數碼即係嗰個他媽歌詞機啦，其實係真係會有時候會難玩啲嘅。我會講，即係玩嘅遊戲啦，同埋嗰個養到嘅他媽歌詞種類係會比較上少啦。但係30週年嘅嘢係可能一個收藏價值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所以我就自己入手咗一部嘅。好，咁跟住啱啱新入手嘅就係依部咁樣啦。咁其實而家都 keep 住有玩開㗎啦。咁其實就依部都相對係冇，琴日先開始玩嘅。咁其實就係一部 Tamagotchi 嘅Tamagotchi Paradise 嘅機嚟嘅。咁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嗰個地形可以玩啦。今次依部新嘅就好似係有冰河啊，跟住熱帶雨林同埋一個比賽森 Great Forest， 我唔係好記得個中文點樣樣啦。總之森林啦，係啦。咁依部啱啱新玩冇幾耐啦，所以變咗就係一隻好細隻 BB 嚟嘅啫，係啦。咁可以望翻啦。咁其實都 keep 住有養住咁樣樣啦，係琴日去開嘅。咁可能大家會覺得，咦？咁如果你拍片，你咪應該開箱，點解會變咗係玩緊呢？因為其實咧，他媽歌詞頭先咪講過係有個 World Tour 呢一個活動嘅。咁其實就係你喺嗰個活動嘅時候啦，咁其實佢有幾部 Laptama 嘅，咁你係可以攞呢部機入去 scan 去 download 啲嘢啦。咁我碌翻出去先啊，因為其實佢入邊咧有唔同嘅類別啦，可以係你買嘢又得啊，或者係可能係去玩入邊啲 mini game 咁樣樣嘅，係啦。我睇下先，係啦。因為佢呢度係我教翻去先，因為我都好少咁樣撳。佢呢度其實有嘢買到咁樣樣啦，咁但係呢部咧就相對地，玩得太少，所以變咗個 level 就唔係好夠，所以咁我攞翻我平時以前玩開嗰部先。咁呢部相對嚟講就容易啲去講發生緊啲咩事，因為咧其實通常呢啲咁樣嘅咧，嗰 World Tour 嗰啲 Laptop 嗰啲機咧，其實佢係有嘢可以俾你喺度買嘅。咁而嗰啲 download 嗰啲咧，其實係可以透過好似呢啲咁樣，你會見到咧，佢呢度咧其實有個箭嘴咁樣，可能就對焦唔到。大家知道意思就得啦，即係其實佢可以利用嗰部機啦，就係去玩同埋去玩小遊戲啦，同埋去 download 一啲嘅裝飾品，可以去裝飾你嗰啲星球或者係嗰個地區咁樣，即係好似你見到而家我呢隻嘢，其實都有啲裝飾品喺度嘅。係啦，對照翻先好，同埋就係會有呢啲咁樣嘅項目可以去玩咁樣咯。不過要咁樣講嘅，咁其實就係
一開始你買，如果你自己買咗嗰啲新嘅啦，咁其實玩新嘅可能都好嘅。咁都講少少建議先啦，因為咧其實就依兩部其實嗱，依部其實咧我爆開個殼先，因為佢依部係紫色機嚟嘅，即係舊，即係佢一開始初三代咁樣啦，跟住之後佢嚟緊都會嗰個白色嗰邊就會有個新嘅系列出嚟咁樣啦，我會咁樣講嘅，係啦。好嗱，呢隻就係我一開始嗰個天空啦、海洋同埋陸地嘅其中一部啦，就係嗰個天空嗰部嚟嘅。咁依部咧就會係嗰個咩冰啦、熱帶雨林同埋嗰個森林啦，頭先講嗰個啦。咁其實依三個地方嘅嗰個地係啦，應該咁講好啲。佢哋養嘅嗰個地點唔同，咁變咗佢哋可以養到嘅嗰啲 Tamagotchi 都會有所不同嘅。所以變咗，如果你係一開始想玩 Tamagotchi 嘅話啦，可能呢兩部機你每款揀一個都差唔多搞掂到㗎。即係呢邊就揀天空啦、海洋同埋陸地呢三個其中一部啦。咁好似都比較上多係海洋嘅，但係海洋即係其實呢三部機分別就係嗰個隱藏款嘅問題啦。咁即係例如而家頭先天空嗰隻 Tamagotchi 其實就係啱啱養好咗嘅一隻隱藏款獨角獸。好，而依邊咧就頭先講嘅嗰個地形啦。咁依度嘅地形係冇任何重疊嘅，但係如果你可能有啲人一開始入手，佢話可能見到有一個好似咩叫翡翠森林，即係部機係個盒寫住 J Forest， 即係簡單嚟講就好似依個盒做例子啊，依度佢會寫 Forest 嘅，咁就唔好買啦，因為佢就有少少尷尬，就係佢就係冇咗天空，跟住就係陸地啦、森林同埋嗰個海洋，跟住依部咧就係森林海嗰個熱帶雨林同埋冰雪世界，咁佢就會係棘住喺兩部嗰個，即係會講係 1.5 嘅狀態，即係佢又有啲新嘢，亦都有啲舊嘢，但係就唔會齊晒兩邊嘅嘢咯。變咗就係你見買就買一部，即係先喺天空、海洋、森林，唔係天空、海洋同埋陸地呢三部機揀一部，跟住呢邊就熱帶雨林同埋冰嘅嗰個世界嗰度去揀一部啦。咁其實就你六個地形都可以玩齊晒嘅。咁呢個係一個好處啦。但係如果你自己話想玩，就想揀一部嘅，呢部好啲。因為其實要咁講啦，咁其實你見到頭先我玩呢個嘅時候，佢入邊都有可以俾好多位置可以做啲 decoration 咁樣啦。但係可以擺嘅種數量唔多嘅。而呢個咧，你只要玩到去佢 level 10，其實好容易過嘅啫。其實就只不過你不斷 keep 住去養，Tamagotchi養完之後放生，再繼續 keep 住養，咁養咗大概10隻左右啦。咁其實佢就會去到 level 10，咁跟住就可以有個 expansion 嘅。咁佢個 expansion 係啲乜鬼？就係放大成座嘢2倍咯。咁放大2倍就表示你可以放多啲唔同嘅嘢，即係好似頭先我已經預備喺呢邊將啲溫泉啊，或者係啲貓架啊、沙灘都掟埋過去呢邊嘅啦。我轉過嚟俾大家睇睇先，好，呢個係啦 expansion 呢個項目啦。雖然呢個要 level 10先開到，但係其實要玩其實好大概1個月左右應該可以玩到，跟住就可以再慢慢放。不過其實呢部機其實可以唔止玩1個月，因為佢自己內部啦有好多唔同嘅 combination 可以夾，同埋可以玩轉色，即係你嗰隻 Tamagotchi養完之後，你可以透過嗰啲 snap 去幫你嗰個 Tamagotchi 換色啊，換嗰啲眼睛嘅嘢啊，即係換嗰啲表情啊。跟住你之後又想去同其他人去做一啲 social 嘅時候，咁其實就兩部機對接咁，跟住就可以容易將佢哋就將一隻新嘅蛋出嚟，跟住又有集齊晒兩邊嘅嗰個概念咁樣樣嘅，係咯。所以變咗就其實呢兩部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嗰個 social interaction 嘅一個玩具嚟嘅。咁同啲小朋友或者係可能大人啦都玩 OK 嘅。因為其實我係估唔到一樣嘢，就係我自己去個 World Tour 啦，我本身以為應該係好多細路仔喺拉住阿爸阿媽去玩，但係點不知呢排隊排得多同埋玩得多嘅係大人多過細路仔，即係同埋係啲人喺度啲大人研究點樣去養Tamagotchi嘅，而係多過細路仔去玩咁樣嘅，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幾搞笑嘅一個體驗啦。因為其實本身我就係諗住
應該今日應該唔會話太多人去啦，咁咪變咗就走咗去嗰個 World Tour 度，可能去玩下嗰幾部機啦。點知就係去排隊。我由12點鐘開始啦，買咗依部咁樣嘅機，跟住就開始去排，跟住排到3點先排到2轉，同埋每次限6分鐘，但係有時候又係會因為嗰個staff 咧可能唔小心睇漏咗，咁就前啲人就可以揼耐咗，可能揼多2-3個字咁樣咧，變咗係會攰嘅，所以變咗個建議就係、睇到呢條片嘅大家，如果未到8月10號咧，可以喺平日先至去玩呢個咁樣嘅 Tamagotchi 而嘅 World Tour 係 OK 嘅，所以變咗就係、我個人就係咁樣建議咯。係啦，同埋就係而家應該好難買，較為難買到呢個白色嘅，因為大家普遍地，因為我自己頭先喺嗰個 World Tour 嗰度都有問過啲即係嗰啲嘅玩 Tamagotchi 嘅朋友啦，佢哋都話白色係嗰個橙色熱帶雨林嗰個，所以變咗就係買就想買就買白色啦，但係如果冇嘅，其實橙色嗰個都效果都唔錯嘅。咁今日暫時去到呢度先啦，都費事咗大家太多時間嘅。咁即係可能會開始多少啲數碼暴龍嘅嘢啦，因為其實有時候數碼暴龍係都嚟緊都有啲新嘅機啲可以拍下片當一個開心 share 咁樣嘅。好，咁就去到呢度先，之後不定期會更新嘅啦，呢度應該係咯，所以大家有興趣睇就幫手 like share 同埋 comment 啦，咁就多少少我就可能拍得快少少咁樣嘅。好，係咁先啦，拜拜。